張三豐當佢教完咗張無忌之後，佢問張無忌乜嘢？有冇朋友記得更加清晰？我講過，阿 Victor 應該都知，咁我就唔問 Victor。有冇朋友記得？你忘記咗幾多？你忘記咗幾多？冇錯，最後張無忌係忘記所有嘅嘢，佢學成咗啦。加一減 n 同一個道理，即係話用一啲最簡單嘅方法去解釋我哋所謂溝通，所有溝通，包括咗演講，包括教書，包括追女仔，包括俾女仔追，都係同一個道理，就係叫加一減 n。唔好咁複雜，即係先嚟到令大家即係先收咗一招落袋啦嘛，好嘛？我先教一招加一先。嗱，加一咧係一個好簡單道理，有個別同事、個別朋友已經睇過聽過，嗱咁嗰啲當唔知先啦，好嘛？咁個招咧就係我哋先揾我哋嘅右手出嚟，好冇？揾右手，唔好揾咗左手喎。就算平時左右嗰啲，我揾住右手先啦。OK， 揾齊啦嘛。我揾住右手出嚟。OK， 咁我舉高右手。OK， 請問我點樣可以舉到右手最高咧？我再問一次，點樣可以將右手舉到最高？ OK， 先俾掌聲呢兩位朋友。個道理就係咁簡單嘅。咩叫加一？你諗多一步，普通人未做嘅。有部分人係多一步係咩咧？講出嚟，企起身啦，企起身啦。咁佢唔企起身嘅，係咪？直至到幾時呢兩位朋友先會企起身咧？我再講多一次嘅時候，佢先至去諗，係咪？同一個道理啦。任何時候，我哋諗多一樣嘢，就已經贏咗其餘同 level 嘅人啦。就係咁簡單㗎咋。好，所謂減 n 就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喺同一個層次去同人爭嘅話，我哋將原有嘅沙石全部減省咗佢，就係咁簡單。喂，你話沙石喺邊啊？咁我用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同大家講，我哋沙石喺邊？我用英文先講，你哋用廣東話講俾隔離嗰知，中文叫咩好嘛 ？Hang Seng Bank。我哋讀得清楚少少俾隔離間知嘅。唔好扎地啊 ！Hang Seng Bank。我哋即係好清楚啦嘛。OK。假設我哋有3個人，咁我會就話，即係通常我哋點樣稱呼自己啊？即係我同你傾偈嘅時候，我會點樣稱呼自己咧？我稱呼自己嘅方式叫做你咁我咁點稱呼呢個咧 ？OK， 咁將呢3個字同隔離嗰個講一次。我聽到真啊嘛？究竟係唔係恨、新、銀、韓、我、你、佢？唔好笑，因為其實準確讀到呢7個音嘅人喺香港唔超過10%，唔錯係咪？我讀一次好嘛？恒、生、銀、韓、我、你，仲照咧？你、佢，啲人錯咗喺邊咧？恨、新、銀、韓、我、你、佢，有啲人7個字都錯嘅。你而家以為我講笑啦？我當年喺無線嘅時候，曾經就係負責去招聘，有50%嘅人係讀唔晒呢7個字。再舉幾個字俾大家聽：內、外、男、女，有80%嘅人係讀唔到，亦都唔知有分別嘅，係咪？呢啲就係我所講嘅，即係你將呢一啲嘢刪減咗佢，你已經贏咗好多人。我試下俾大家回想下自己派卡片派到贏晒所有嘅人，得唔得？我試下，你知唔知我哋平時點樣派卡片嘅？我哋平時點樣派卡片？係咪？OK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張卡片向住邊個啊？冇錯啦，有中文有英文，我哋咪一定用中文向住人哋。有冇諗啊？我要 show 我嗰張，你估我嗰張會有咩特別啊？唔好收咗卡片嗰啲唔好講，我嗰張有咩特別啊？邊位講嘅？真係唔好定嚟嘅啫。
張相要等喺邊度咧？點解要喺左上角咧？點解要喺左上角咧？因為我哋記住人嘅樣係右腦嘅。如果你兩個人去面試，你想我記得來基，你坐邊邊？你知唔知啊？坐左邊，然之後入我嘅右腦。如果我想呢個人聽我講嘢多啲，我拍佢左膊定右膊啊？如果我想同人傾電話嘅時候冇咁容易嬲，我用左耳定右耳啊？唔好笑，唔好笑，全部係真嘅。我要設計個 PowerPoint，我要設計左邊定係右邊，大家知唔知啊？當然都有兩邊啦，我即係一定中啦，但係其實唔啱嘅。一邊邊邊？左邊。點解左邊？嗱，有朋友咧學過 NLP 嗰啲知嘅，就係我哋有個叫眼珠牽引圖，知唔知啊？即係話嗱，你問我一個問題，你試下問啦。你試下問我任何問題，你問我開唔開心？OK， 咁我代表咩？我諗咩？我諗咩？嗱，記住，我咁樣一諗啦，我咁樣一諗啦，video construct， 即係我 construct 緊啲畫面。你再問我，我今日開唔開心？OK， 我喺度做咩？我諗咩？係 video record 喺呢邊嚟，即係話我 video record 就喺呢邊。如果我本身 video record 已經喺呢一個位，我係咪最快可以 record 翻出嚟啊？所以嗰一個好科學嘅設計。如果你去到啲 NLP 課程，佢唔係塞喺呢邊嘅，你可以即刻收錢走。我唔係講笑㗎，你試下問阿仔，你記唔記得？你琴日你話你去睇套戲啊？嗰套戲係講咩㗎？佢真係記啦，佢 recall 啊！阿仔，你琴日話睇套戲啊？嗰套戲點樣㗎？嗱，當然我要加埋身體語言啦，唔好淨係下下即係一嘅眼神啦，但係有 construct 嘅成分。嗱，譬如我試下問你一個問題，嗱，你試下創作一個最有創意嘅三角形啊，阿仔。嗱，真嘅，佢會咁樣嘅。Audio 嘅 record 喺邊啊？咁樣嘅。如果我 construct 一首歌，我作歌嘅，喺呢邊打橫嘅，你記住耳仔喺呢邊 ，OK。但係如果我好感觸，呢邊嚟喎，呢邊嚟喎，右邊向下嘅。有啲課程咧，即係嗰啲自我提升嘅課程咧，就係點咧？嗱，你而家試下諗一諗，當時你傷感咁樣望住嗰張相喺你右手嗰度。嗱，點解有右手咧？係有原因嘅。啊，所有嘢有原因，就係我而家都係同大家講緊啲所謂 technique 嘅嘢，所有嘢係有原因嘅，有學嘅。較早時候，我哋讀一科叫 International Negotiation 國際談判。咁有一個其貌不揚嘅老師講，佢話：你知唔知我有咩特點啊？第一，佢縮頸；第二，佢肥騰騰，仲咁矮嘅，好蠢嘅。嗱，即係蠢嘅樣我就扮唔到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呢個嗱得嘅，即係佢樣嚟咯。跟住佢話，但係佢話我點樣扮都好啦，都唔及一種人咁醒。咩人？小朋友。佢話：苦心自問，我哋有邊一個大人未拗輸過俾小朋友？係咪？細路佢哋有創意，佢哋孜孜不倦，不停咁樣問你嘢，最後贏嘅一定都係佢。説明咗咩？其實話小朋友有好多嘅 quality， 我哋冇晒。再呼應翻我哋之前所講，張三豐點解咁樣教張無忌咧？其實有個道理，就係當我哋翻去問我哋自己心裏邊最心底處嗰樣係乜嘢？如果你講到出嚟，其實就已經贏咗啦。